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OK， 係咪見到有啲嘢有少少唔同啊？做咩事咧你咁樣？冇錯，剃咗啲鬚嘅係，因為咧我覺得好似有啲嘢要改變下咁樣啦。同埋咧啲鬚咧開始白啦，跟住咧又有人講過咧，突然間啦就話：咦，你冇咗啲鬚咧，其實後生啲嘅喎。咁咧我就即刻試下啦。嗱，我唔知咧出到去街之後咧你哋嘅感覺係如何啦嚇。咁啊我自己係睇唔慣嘅。而家咧我係真確地咧係一粒提子黐喺個薯仔上面啦。好啦 ，anyway 睇下慣㗎啦，呢一個樣大家咁話啦嚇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蘿蔔絲春卷啊！即刻開始。蘿蔔絲春卷咁啊，梗係要蘿蔔啦。喺街市度買咗一個非常之粗壯嘅蘿蔔，切咗個定先，唔要啦。跟住刨佢。嗱，通常咧蘿蔔咧，我哋有機會咧要刨兩浸嘅，因為咧有一啲根咧喺個面度咧，你刨第一浸咧，佢係唔夠乾淨嘅。不過如果靚嘅蘿蔔咧，其實浸領咁樣咧，唔係成個都要批兩次。Oh, very nice。揼咗佢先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切一個自己舒服嘅長度啦，咁啦，分4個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喺側邊咧切走咗4邊先。其實切紅蘿蔔嗰陣時咧，都係同一個道理嘅，就係咧切走咗4邊咧，咁呢一個咧就好似變咗一個四方形咁樣，擺位咧就會舒服啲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一個薄片啦，分開佢咧就切絲啦，咁就裝住呢啲。嗱，其實咧粗幼咧就 up to 你嘅啫，但係我嘅經驗咧就係覺得幼啲嘅蘿蔔絲咧包春嗰陣時咧就會易啲嘅。同埋點解我要手切唔刨咧？硬係覺得咧刨咧係撈教嘅，我覺得啦嚇。咁但係有啲人咧覺得刨係好快嘅啫，但係咧我覺得切咧會成件事整齊啲啦，會靚少少啦咁樣。個人喜好嚟嘅啫呢啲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繼續切嘢啦噃。切到晒之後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啲鹽啦，唔使太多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撈勻佢啦。咁我哋加鹽嘅目的咧有幾個啦。咁當然係想幫啲蘿蔔出一出水啦，因為咧我哋做呢個春卷咧唔想太多水喺個蘿蔔啦。另外咧就係想幫佢有少少啲底味啦嚇。OK， 第3個咧就係蘿蔔本身都有啲澀澀地嘅味啦嚇。咁我哋咧用啲鹽咧抽走咗啲水分咧，咁嗰啲澀味咧都會走咗好多嘅。OK， 如果你喺度整緊嗰陣時咧，即係好似我咁啊，哇！好多嘢跌咗出嚟喎，唔緊要，轉頭執翻就得噶啦。咁但係你做到一半咧，你都會發現咧隻手咧就越嚟越濕啦，因為咧其實蘿蔔咧好多水嘅，咁你少少鹽咧，佢已經係出咗好多噶啦。OK， 哇，犀利啊！好。跟住咧，我哋揾一個筲箕咧，就將啲蘿蔔咧放上去，然後咧就擎水啊，嘿，嘣，好，我咧就會咁樣咧，盡量咧打側放喺個兜度嘅，咁樣佢墜落去嘅力咧就會多啲，出啲水咧就會快啲噶啦。咁我哋大概擺佢喺度幾耐咧？我就會擺佢15至到20分鐘嘅。有陣時咧，我會 hea 喺度啦，半粒鐘都冇所謂嘅。等佢出多啲水咧，其實咧你轉頭嗰個工作咧就會易好多噶啦。咁啊，但係15至20分鐘咧就係至少要放嘅時間嚟嘅。OK， 擺一擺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就醃咗佢15分鐘啦吓，咁啊，然後咧啲蘿蔔咧頭先都有樣嘢唔記得咗講，點解要落鹽㗎？其實咧落埋鹽，除咗我頭先講嘅原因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令到咧嗰啲蘿蔔咧冇咁脆喎。變相咧，即係定型啦。咁啊，定咗型之後咧，咁你炒出嚟咧，咁佢就有一條條啦，非常之靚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要揾個鑊啦，咁啊，然後要燒一燒熱佢，然後就去炒一炒啲蘿蔔啦。哇，爭啲唔記得開抽氣先。好，燒熱咗，見到有煙，落油。嗱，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仲可以喺個筲箕度咧，再壓一壓啊嗰個蘿蔔，等佢啲水咧再出多啲㗎嚇。好，落去啦。俾你睇翻先，哇，都幾多水啊！咁咧，我哋開頭咧
就開一個中大火先 ，OK？ 因為咧佢一落去咧嗰個溫度驟降啊，煮到咁上下咧，我哋要較翻細啲嘅火啦。嗱，如果你開頭個火力猛少少嘅話咧，有啲好處嘅，因為咧你其實一炒嗰陣時咧，嗰啲蘿蔔咧就出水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個火力唔夠嘅話咧，佢啲水咧就蒸發得唔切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就會開始咧有少少炆蘿蔔咁嘅 feel 啦 ，which is 我哋係唔想嘅 ，OK？ 嗱，我哋呢個蘿蔔絲春卷咧，我就用最方便嘅方法。你見我咧頭先切切腳嘅嘢咧，淨係蘿蔔嘅啫。調味方面咧，我哋用啲製成品去調一調㗎 ，OK？ 好啦，可以閂細啲嘅火先。第一樣嘢，咁我哋梗係落翻啲鹽啦，唔使太多㗎啦。跟住白胡椒粉、砂糖兜兜先。跟住我會落蒜粉嘅。然後咧，仲有洋葱粉，哇！勁咗添。好啦，兜勻咁，你大概咧分嚟2分鐘啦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落呢一個麻油咯喎。好啦，到最後落翻一個生粉水芡。我哋咧落呢個芡咧就係想將佢咧定一定型嘅。咁你一陣咧就可以好包啲啦。落咗芡之後煮多佢一陣 ，OK。然後咧，我哋揾一個平面大啲嘅兜咧裝住佢，咁等佢咧凍嗰陣時啊會快啲。好啦，咁啊由佢喺度攤頭咧，我諗大概半個鐘咧都 OK 噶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係買現成嘅春卷皮咧，通常都係買個包噶啦。咁啊佢啊叫你30分鐘嘅攤凍，咁啊啱啱好嘅啲時間。蘿蔔凍咗之後，啲春卷皮又 ready，咁就可以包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蘿蔔已經攤凍咗啦，咁我哋可以包春卷同埋炸噶咯喎。嗱，我覺得咧春卷咧就即刻炸咗即刻食咧就係最 perfect 嘅嚇。我就唔建議大家咧炸咗之後擺喺度等㗎 ，OK？ 所以如果你真係整呢一個蘿蔔絲春卷嘅話咧，最好咧就係臨食之前咧先至要做。跟住你話哇，會唔會好煩好大陣仗？其實唔係嘅，係一條工作鏈嚟嘅啫。同埋呢啲春卷係好快就會熟噶啦，因為你呢啲蘿蔔基本上咧都係熟咗噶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嚟咯噃。首先有蘿蔔啦，跟住咧春卷皮啦，我哋咧就擺條工作鏈喺度羹，然後喂食物膠水啊！呢個咩食物膠水咧？基本上就係中筋麵粉同埋咧水嘅啫。我哋咧將佢開到變到好似白膠漿咁樣咧就得噶啦。OK， 好，仲有另一個就係咧一個有呢嘅兜啦，因為咧我哋即刻炸之後咧就放落去噶啦。好，首先我哋第一樣嘢咧就攞咗頂嗰塊春卷皮出嚟先。嗱，呢一塊咧我哋唔要，用嚟做咩咧？我哋做 testing 嘅。做咩 testing 咧？嗱，我哋搣咗一塊細噶啦嚇，跟住我哋咧放落個油度，哇係乜泡都冇，死屍咁浮咗喺度，即係話咧啲油咧未 ready 啦。個油 ready 嘅時候咧，你一放落去咧，個皮咧係即係冇得泡嘅 ，OK？ 咁所以咧第一塊咧我哋係做試驗嘅啫 ，alright， 攞翻出嚟先，好啦，跟住嚟料開始包咯噃。春卷咧就其實真係好容易嘅啫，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。咁當然係 up to 你自己中意啦。咁但係我發現咧菱形咁樣做咧就最好啦。首先咧就係筆一個你自己覺得啱嘅份量啦，跟住我哋就角落位向上面啦，咁啦，然後壓一壓佢兩邊包實，做勞作咁嘅啫。好啦，然後就係咁樣啦，咁啊一條噶啦，非常之靚啊 ，OK， 繼續噶咯喎。好啦，嗱我咧就包晒先炸，咁啊即係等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啊嚇。我呢個食譜咧，如果均勻地咧，就應該有22條咧正常 size 嘅春卷啦嚇。咁啊通常咧出邊咧一包嗰啲春卷皮咧係24塊嘅，咁啊剩翻2塊咧。就係俾大家有啲走盞位搣爛啊，同埋有一塊用嚟試嘅咯嚇 ，OK， 都去到盡㗎啦已經 ，OK， 好啦，而家咧個火咧就大翻少少，我哋咧就搣一塊春卷皮試下咯喎，哇，掂，攞翻走佢啦 ，yeah， 嗱油咧我哋唔使太多嘅，差唔多1寸到就得㗎啦，咁我哋咧呢一個封口咧就落先 ，OK， 嗱我就慣咗咧順時針啦，咁樣去做啦。咁你知道邊個 ready 邊個未 ready 啦？放落去嗰陣時小心啲啊！好，唔好貪心，
頂籠咧8條到我呢個鑊嚇 ，OK。好啦，咁但係咧有人可能話：喂死啦，我真係食唔晒咁多喎一次過，咁我可唔可以做定先咧？得嘅。你做完之後咧，我建議你放翻落呢個保鮮袋啦，就放落冰格。咁啊，但係咧唔可以放太耐㗎，因為咧啲皮咧會變硬㗎。咁如果你真係要炸嘅時候咧，就放翻落呢一個正常雪櫃啦，即係4度嘅雪櫃啦，擺佢一陣，就唔好攞出嚟擺啦，擺佢一陣，然後咧就直接由 ready 咧喺個雪櫃攞出嚟炸。OK， 呢個係你做好咗之後放落冰格啊嚇，同埋一定要用保鮮袋放喺冰格。OK， 如果唔係咧乾爭爭就食唔到嘅。Alright， 同埋咧喺冰格度去呢一個4度雪櫃要放幾耐？其實咧起碼呢要放2個鐘嘅。如果你冰得太耐嘅話 ，OK， 咁所以呢一個係儲存嘅方法。好，嗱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要反一反佢噶啦。咁由佢炸第二邊咯喎。再講埋啦，你話唔係，我食得晒嘅呢一啲咧，不過唔係即刻食，我做定先啫，冇問題。保鮮紙 double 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4度嘅雪櫃 ，OK， 即日要食。Alright， 好啦，咁我哋炸到咧用眼睇啦嚇，嗰個色咧差唔多啦，嗰個啡色都幾靚啦 ，OK， 咁我哋咧就可以攞上嚟咯喎。咁我哋攞上嚟之後咧點咧？要擎一擎啦，然後最好咧就係打棟咁放嘅。咁點解打棟放啊？因為咧如果你打橫咁放咧，嗰啲油咧係會聚晒落一邊嘅。咁你攤涼咗之後食咧，你就會覺得有一邊咧特別油嘅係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打棟咁樣斜斜地咧，嗰啲油就會可以喺一邊度盡量落啦。咁亦都會減少咧嗰個油嘅積聚。咁當然咧，你攞上嚟嗰陣時咧，再燉一燉佢就 perfect 啦。哇！冇錯，我知道你好想即刻放一條落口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你咁做嘅話咧，一定辣到你係啦。攤攤先啦，入邊好熱㗎 ，OK？ 攤佢大概咧5至到7分鐘到啦，咁樣再食咧，佢又會脆啲，入邊嗰個蘿蔔咧又冇咁辣嘴 ，OK？ 攤啦，好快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，哇正啊！春卷最愛，哇！蘿蔔絲春卷，梗係點下啲醃汁啦。好味，食多嚿先。好簡單嘅一個蘿蔔絲春卷啦嚇。嗱，如果咧你覺得蘿蔔嗰種結味咧，你係點食咧都頂唔順嘅 ，OK？ 好啦，咁你可以點樣做咧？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頂唔順嘅話咧，你可以有一個方法，小貼士啦嚇，就係你切晒蘿蔔絲之後，跟住咧揾一個茶包啦，吉嗰啲茶包啦，然後咧放啲米生米落個茶包度，我都教過噶啦。擺實佢啦，咁然後咧放落個滾水度煮滾咗之後咧，就放啲蘿蔔落去，再烚佢。Instead of 炒，你就烚。咁樣咧，嗰個蘿蔔嗰個結味咧，就係因為嗰個飯嘅甜味咧，佢就會整走咗，係冇晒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，就另外一個方法㗎啦，就係話你烚完之後咧，你就要將啲蘿蔔咧放喺個冰水嗰度。OK， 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太腍㗎啦，咁就冇咗嗰個咬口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有少少澀澀地嘅味咧，就先似翻蘿蔔嘅。Personally， 我覺得啦嚇 ，OK。但係如果你自己覺得唔得，我頂唔順啦，咁你可以試下我頭先嗰個方法嘅 ，OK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梗係 like 埋啦，同埋睇下慣㗎啦呢個樣。多謝你，再食。